啊，留喺呢度行街，勁多嘢買。哇！你睇呢個幾靚，超靚喎呢個，幾多錢？50幾歐羅，果然有眼光啊！即係整啲長洲手信啊！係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個細細粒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屋企冇位。OK 啦，呢個數好似好吸引。呢個係10個幾歐羅肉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嗰幾片肉值80蚊。我哋極 cheap 嗰個。我去攞嘢。幾香啊！呢個3個唔同嘅味道。Maggie， 你揀咗呢個咩味？薯仔同埋雞啊！雞啊，係啊，薯仔雞。終於到達酒店啦！我哋而家第一站係去揾超級市場，係啦。同埋我哋搭車咧，會喺呢個站度搭車嘅，之後喺酒店行過嚟係5分鐘，拖住行李過嚟㗎，爭1倍咯價錢。好香啊！又有啲麵包味啦，去到周圍都有麵包味。哇，係喎！你想唔想買定你明天嘅早餐啊？係咯。哇，好多 nuts 啊！我唔識計啊個價錢。我嘅平時嘅食糧啊，呢啲係。唔知道有冇雪櫃呢？酒店我哋未 check in 嘅，因為我都話我冇合格過咯。咩？我係交叉雙城之後冇合格過啊！學咗交叉雙城之後冇合格過，你諗下幾恐怖？嗰個好啲咩？你哋介紹咩話？咩鴨啊？係啊！同我一樣都係揀童裝喎，我哋當然童裝嚟，我呢件我係童裝，你大人童裝。我哋都差唔多，係啊。係咪因為你個時間係反差？我都唔知㗎。我都係俾人話我先知嘅，我唔知。我聽唔到。
早餐啦。而家就去開工啦！今日天氣超好。耶！而家就 set up 啲嘢，一陣間就準備開工啦。口風機嗰度係咪同事嚟嘅？可以離開先。好，準備3、2、1，開始。超靚到迷宮。今日試呢間新嘢，直入，我見到佢哋啦。我聞到好香，係咯，好香，其實好想食，好想食啊！但係好想食，但係我唔敢咯。都係。唉，我哋做嘢都係唔好食生蠔啦。清好清，好清，好清好清，乾淨嘅，乾淨好清。哇！好腥味。哇！佢個包好好食啊！我一睇到啲穿窿窿我就好興奮。你飲咗啦，晏晝唔使飲都得。咩東西啊？係啊，去攞啊！佢就有 travel 所問佢攞今日咁開心？佢攞茄汁佢串我。我唔我哋茄汁俾人攞麥當勞啊，係嘛？佢有㗎，係唔俾我。係咪唔好食落嚟？如果係你要再食多啲就真係。搞乜鬼？呢個市場唔貴嘅。